大家好，我係志韓弟兄，今日同大家討論下親密關係中嘅憤怒。第五講，務實嘅考慮。呢個務實嘅考慮就係考慮一啲事情係咪我嘅需要呢？定係多過考慮呢件事係邊個啱或者邊個錯呢？舉一啲例子俾大家。譬如喺街上面呢，有個女仔呢，就揸住個手機係咁睇呢，就一路行就嚟撞埋我嗰度啦。我嘅需要呢，就係唔好撞到佢。因為萬一撞到佢咧，都好麻煩。有時有啲遇到啲好啷禮嘅人咧，仲話：你非禮我啊咁樣。所以最好咧，佢係女仔我都唔會撞埋佢嘅。呢個係我嘅需要。雖然撞埋嚟係佢唔啱，因為佢都唔睇路。有一種情況揸車會遇到㗎啦，有啲行人亂咁過馬路衝紅燈，即係紅公仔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作為一個駕駛人士嘅時候咧，通常咧都會剎車去避佢嘅。原因就係如果你唔剎車避佢咧，你撞親佢咧，你都於心不忍啦嚇。即係就算到最後證實，即係唔係你嘅錯，咁你即係使乜大爭仔賠償啊？經日查一輪啊，全部都係你唔想發生嘅。所以咧，唔好撞到佢咧，呢個係我嘅需要，雖然可能係佢錯。揸車亦都會遇到另一個情況咧，有時咧有啲車咧係亂咁插線嘅嚇，即係譬如我揸住個藍色嗰架車咁啦嚇，有個白色車咧就完全唔睇咧，夾硬嚟咧插入嚟。通常咧呢啲情況咧，我一定會咧盡快踩 brake 去即係去避佢嘅嚇，唔會同佢撞嘅。因為就算有攝影機影到係佢錯嘅話，撞咗之後，第一就有機會有人受傷啦，包括自己或者佢啦。第二就係其實到最後都整一大輪嘢，好麻煩，要賠嘅時候咧都係即係就算係你贏晒都係好麻煩啦。咁所以我嘅需要最好就唔好發生交通意外啦。喺親密關係裏邊咧，好多時都有呢啲咁嘅考慮嘅嚇。究竟我嘅需要係乜咧？如果我成日堅持證明係我啱你錯嘅話，對於我哋嘅關係有冇負面嘅影響呢？我肯定有嘅。過度嘅強調對或者錯，喺親密關係裏邊咧，會造成可能指責對方啊、批評對方啦，而對方嘅反應都唔係好啊，可能係防衛啦嚇，即係停止反應啦，甚至係鬧翻你轉頭啦嚇，呢啲一定係障礙溝通嘅嚇，即係喺國民嘅研究裏邊咧，呢啲係關係末日四騎士。咁而好多時咧，如果係強調對同錯咧，就只係聚焦單一嘅事件同埋啲好表面嘅問題嘅啫。同埋長期爭拗啲對同錯咧，會造成積怨嘅，損害大家信任啦，甚至破壞情感嘅連結，大家都唔想。舉個例子啦，有一對夫妻咧就會彼此投訴嘅，太太又咁講啦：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啲污糟衫啊，即係唔擺喺個籃裏邊周圍放㗎，咁真係冇手尾㗎啦。丈夫就話：你先係一樣咁冇手尾啊！同細路玩完之後咧，啲玩具都冇執嘅。太太就話：嘿，咁我趕住煮飯啊嘛。丈夫就話：咁我而家遲啲都會執㗎啦，不過暫時未得閒。咁嘅對話喺夫妻裏邊嚟講，有咩效果咧？成日彼此投訴咧，一定係大家不愉快㗎啦。如果佢哋一對合作嘅夫妻嘅話，佢哋可能當呢啲係夫妻之間嘅好少嘅事。太太見到丈夫冇執啲污糟衫，隨手就幫佢執咗。丈夫見咗太太同細路玩完之後冇執玩具，隨手都幫佢執埋。大家都唔當係咩一回事。如果咁少嘅事都爭拗一餐嘅話，好快脆大家都斷氣啦嘛，係咪？另外一對夫妻咧都係互相指控嘅，就話女兒嘅問題係你嘅錯。佢哋嘅情況就係咁噶。爸爸就話啦：個女啊個手機玩嘅時間咁長，好心你係好好地教下個女有節制啦。個媽就話：最衰都係你啊！當初啊，如果唔係1年前啊，你買個手機俾個女啊，就唔會搞成咁啦。阿爸就話：呢個年紀，阿女有手機係需要嘅，
我有吩咐佢要玩手機有節制㗎。個阿媽就話啦，吩咐，你淨係講嘅啫嘛，你唔會執行規矩嘅咧。咁樣嘅互相指控，究竟幫唔幫到佢哋嘅關係咧？當然絕對唔會啦。幫唔幫到佢哋一齊幫個女咧，更加唔會啦。所以如果夫妻唔再互相去追究責任，務實啲咁一齊去解決問題，共同去應對呢個年代年青人經常有嘅問題，父母咧就可能會有咁嘅態度啦。女兒有私人嘅手機已經係一個既成嘅事實啦。佢亦都睇到佢嘅好多時係真係玩到過咗龍。而家我哋要好好地諗下啲可行嘅方法，我哋同心咧，令到女兒喺用手機呢件事上面有節制，咁先至真係最容易幫得到女兒啊！所以考慮我嘅需要同埋做嘅嘢，實際對我哋關係嘅影響咧，咁嘅考慮點咧就會促進情感嘅連結啦，因為我大家都會咧保護雙方嘅自尊嘅，亦都避免咗咧輸啊贏啊對啊錯呢啲咁嘅鬥爭啦嚇，容易啲轉向咧大家雙贏嘅思維啦，亦都可以務實解決根源嘅問題啦，深層嘅需要啦，所以多啲思考我嘅需要係乜嘢，而唔係對定錯咧，就可以幫我哋咧唔會話贏咗道理就輸咗個關係。呢啲係有關憤怒控制嘅其他短片啦，多謝大家。